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an。你邊個嚟啊？我係一個演員啦。好多人話我係一個專業詐騙級別嘅營養神棍，專門呃人錢，話我一個 case 收人20萬。你冇搶？錯，係好過去搶。多謝晒先，大家咁睇得起我。如果真係有金主爸爸想大力資助嘅話呢，歡迎掃下面呢個曲啊！亦有好多人話我哋呢間公司係醫病嘅。得，你翻入房等我，我轉個頭入嚟同佢做個詳細嘅腦掃描，好冇？我哋成日都同客人講清楚，我哋絕對唔係醫病，我哋係治未病。上醫治未病，中醫治肉病，下醫治耳病。可惜我哋唔係醫生啦。靚仔，唔好再扮嘢。唔識開藥，唔會做醫療診斷，只係用營養同埋改善生活方式去幫你預防同埋加強健康。你話治未病好老土，頭啊！我就話你瞓醒戇狗狗咯。條唔怕舊，最緊要瘦啊！其實我都幾中意營養神棍呢個稱呼嘅，承蒙大家厚愛。講真啦，如果你唔想治未病，都完全 OK， 選擇多到爆。你可以繼續排隊等幾個鐘睇醫生，拎啲藥翻屋企食。你可以繼續捱夜啦，食垃圾坐成日，呢啲都係好正常嘅人生選擇，我完全尊重。但係如果你選擇跟住我哋，就會失去咗好多嘢。你會失去咗低認知，唔使再成日俾健康謠言洗腦，唔使信嗰啲一日一蘋果，醫生遠離我。但你自己又日日喺度食薯片，你會失去咗對健康嘅焦慮，唔使再驚呢樣食咗會死，成日懷疑食邊啲多就會生癌，而出現糖尿病、高血壓嗰啲迷惘感就會全部都拜拜。你會失去對未來嘅恐懼，終於明白自己身體點樣運作，點解會攰，點解會肥，點解會情緒低落，明白自己點解會有膽固醇高。你會失去咗亂食嘢嘅時間，亂買營養品嘅錢，同埋日日自我懷疑嘅痛苦。老老豆豆，我哋做緊嘅唔係淨係叫你食多啲菜、飲多啲水咁簡單，而係由你嘅生活習慣、飲食習慣、運動習慣、情緒狀態、睡眠質素、醫療病歷咁頻能啊，頂得住冇？所有嘅數據整合埋一齊嚟睇啊，揾出你身體真正嘅漏洞，逐個完善，逐個加強，陪伴式嘅個人化方案。如果你聽落呢啲好麻煩，或者你好享受而家嘅生活，你可以繼續，我尊重你嘅選擇。但係如果你想今日開始真正做自己健康嘅主人，唔使等到病上身先至後悔，歡迎嚟揾我哋。我呢個神棍隨時準備呃你啊，呃你做翻個真正健康嘅人。係啊，與其俾人揸住你嘅春袋，不如自己揸翻個春袋仲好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呢條片，下條片我將會化身算命師，幫你去睇睇2026年香港人嘅健康運程。記得 like 呢條片 ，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嘅鐘仔呢，下條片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噶咯，拜拜。Hyper Health Store 而家已經上線啦，關心你嘅健康，記得快啲去我哋嘅網站選購你心水嘅產品啦。